喂，少少，好勤力做運動喎，個姿勢啱唔啱先？關鍵。我係舉緊一個大個頭啊，大過你塊面嘅。犀利啊！你做緊運動啊？係啊，做運動嘅意義係咩啊？梗係 keep fit 啦。哦，你覺得自己 fat， 所以就要 keep fit， 唔係 keep fat。我梗係唔 fat 啦，我係 fit。哦 F-I-T fit。講緊做運動咧，當然咧就可以保持或者係減低我哋嘅磅數啊嘛。係。唔好變肥胖啊！國際肥胖日啊！哦。你記唔記得我哋有個環保袋咧？係。哦，係啊，係。講話咩？我第一先，但好好笑。肥胖協會係咪啊？就有個環保袋。係啊。咁你有個肥胖協會，全部咧都會感覺提醒你要留意呢樣嘢，係咪？係冇錯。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個日子都要好關注自己會唔會係肥咗啊？咁你覺得肥胖係咪一個病啊？睇下你係乜嘢肥胖先。我覺得有啲人咧俾一個坊間佢哋認同紙板身形肥丁都已經叫肥胖㗎啦。咁嗰啲我就覺得絕對唔係肥胖嚟，嗰啲係叫健康。但係咧有啲係講紙板係叫健康，唔係俾紙板，即係你有翻肉，一個正常人係需要有肉噶嘛。咁嗰啲係叫健康。咁跟住之後就再嚟啦。咁有啲咧就真係好誇張嘅，譬如我哋講喺外國嘅時候啦，尤其是美國咧，佢哋好多類似嗰啲叫米芝蓮人啊。米芝蓮人嗰啲咧，我就覺得嗰啲就真係叫肥胖啦。而且嗰種肥胖根本上醫學應該都已經叫咗佢做黐肥㗎啦。冇錯啦。咁我哋咧睇翻今年嘅國際肥胖日，因為佢每一年都有唔同主題嘅。今年咧就係講緊2026國際肥胖日。80億個理由行動起來啊！咁你頭先已經行動起來啦，就係喺度做緊運動。咁你行動除咗做運動啦，當然飲食方面都可以行動起來嘅。因為如果大家都仲未去關注自己有冇真係肥胖，尤其是中央肥胖，再係咁落去咧，話去到2035年咧，全球咧其實會有一半嘅人口，即係40億人係會有肥胖啊！咁其實都好誇張，即係譬如2個入邊有一個係肥胖㗎嘛，2個入邊有一個係肥胖。係啊，咁所以即係你話肥胖其實可能有好多因素啦，你包括遺傳啊、生活方式啊、飲食嘅選擇啊，有冇 keep 住做運動啊、壓力啊、瞓得好唔好啊，其實呢啲都係好多方面嘅因素啊。冇錯，身體嘅荷爾蒙嘅轉變啊，都會有關係咁樣。係因為其實早排喺網絡上面都見到啦，有一個係話生 BB 之前嘅女士啦，無端端佢係荷爾蒙失調，跟住個人係脹咗幾個馬之餘，跟住成個皮膚變到好恐怖咯。咁即係我諗呢啲都係會冇即係身體嘅反應出現嘅嘢咯。係啊，咁所以即係當然要睇翻個即係個 root cause 啊，係啲乜嘢先可以針對翻個症狀去做嘢嘅。咁如果我哋唔去改變嘅時候咧，其實個肥胖率咧就會不斷咁樣上升啦。睇翻有啲調查咧，其實即係個肥胖率咧都係慢慢咁樣上升咗，但係反而學生睇翻咧就係去比較嘅時候咧係有下跌喎。咁呢個係好事嚟嘅，因為可能啲學生餐都一路有啲改變。嗱，其實因為就係對比疫情嘅時候同埋疫情過後啦，咁你諗得到就係你疫情嘅時候學校嘅活動一定係少咗噶啦，咁對比你翻學嘅時候，咁係喐動得多咗嘅，咁所以唔單止話係個身形靚唔靚啦，最關鍵係健康啊嘛。咁由肥胖引申去嘅問題，有啲人可能覺得肥都幾得意啊，係咪啊？督佢咯，係啊，即係搣下佢啊咁樣，引申出嚟一啲嘅情況，我哋講緊由肥胖引申出嚟嘅病徵，其實可以幾恐怖㗎喎。係啊，然之間已經諗到有好多個啦，譬如膽固醇過高啦、血脂過高啦、血管會塞啦、心臟病啦，其實呢啲可能都係由肥胖甚至乎黐肥可以引起嘅嘢嚟嘅。或者未講到咁抽象嘅時候，你諗下一個中央肥胖嘅人，佢可能活動都會有影響啦，影響生活質素啦。佢可能好想減磅，
不過話一跑步個關節就痛啦，係冇錯咁你會影響個關節啊嘛。你負荷太重嘅時候，你根本上個關節係抵受唔到個重量。你點樣去令到個關節好啲呢？就一定係減磅啦係啦。咁仲有呢，脂肪肝啊，咁脂肪肝就係等於你諗下個肝臟入邊全部都有好多脂肪，都會影響個肝臟嘅運作㗎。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咧，可能覺得淨係外觀嘅美麗啦，係咪？即係睇起上嚟好似靚啲啊，上鏡又靚啲啊，就諗住貪靚。除咗貪靚之外咧，健康都係好重要。冇錯。如果長期唔處理嘅時候，就會影響到一紮嘅風險啦。高血壓嗰啲都會有風險咧，對於社會嚟講都係一個幾大負擔嘅。因為其實我哋講緊頭先以上嗰啲嘅病例病徵都好啦，都係而家醫院公營私營醫院裏邊佢哋面對緊最多嘅病嚟嘅喎。係啊，我哋講緊慢性疾病嘛，咁如果你唔注意嘅時候，你要長期食藥或者咩手術要做嘅時候，咁你咪會增加咗個醫療負擔啊，係咪啊？無論對於自己嘅荷包嚟講，對於個政府都係個負擔嚟嘅。咁當然自己都唔好受啦，係咪先？咁所以有時咧就可能每一次都係諗住食咗先減啦，呢啲口號應該聽得多。係冇錯，尤其是過完年之後，大家都可能肥咗幾多 K 啊！即係唔係問你有冇肥咯，係問你肥咗幾多公斤嘅咁。咁所以個重點就係點解要由後生開始就要留意翻自己嗰個體型，除咗靚同埋咧係咪健康？冇錯。咁通常我哋話睇下個人係咪肥胖，會點樣睇得出㗎？篤佢咯。咁冇禮貌？叫佢篤下自己。篤邊度先？篤下個肚啊！即係篤下就知道係咪肥啦。咁你目測都知嗰個人係咪肥啦，係咪啊？使乜篤啫？唔係你諗啊，如果假設佢目測埋去嘅時候已經成個米芝蓮嚟嘅，咁唔係好明顯真係肥咯。而且其實幾過分添㗎啦，如果去到嗰個層次。咁如果即係最簡單嘅就係計算自己嘅身體指數啦，body mass index BMI，咁知唔知點計啊？計數機啦。有計數機嘅話，點樣撳個數字啊？唔識啊！嗱，呢一個咧就絕對係需要問翻專業嘅營養師，佢就幫得到你啦。咁如果真係計嘅時候，其實都容易嘅。咁你知道自己個體重係幾多公斤啦，同埋自己嘅身高係幾多米，即係譬如1.65米咁樣。咁公斤譬如係60公斤，咁你就用60公斤去除以1.65乘1.65，咁你得出嚟嘅結果咧就會係一個數字，譬如10幾、10幾、20幾。你再講多次。嗱，你攞部計數機出嚟先。你點解除完再乘翻？除1.65乘1.65咪啱啱好抵消咗咯？係講緊你個公斤個數目，除翻你個身高以米做單位，係啦。再乘翻1.65喎，你話咪一樣咯？你唔好呃我唔識計數，雖然我個算術老師佢真係 PE 老師嚟嘅，但係我係識計數嘅，所以咧用我個公斤去乘我嘅身高，再除我嘅身高咧，就等於翻我嘅公斤就冇變過嘅。錯。嗱，其實咧我哋點解要咁清晰嘅講嘅時候咧，你用計數機去計咧，就同你真係寫出嚟條公式又唔同嘅喎。你頭先好有道理啊！你用個計數機點樣可以唔同？嗱，先乘除後加減，嗱，觀眾幫我哋去衡量。先乘除後加減咧，應該係小學就已經學㗎啦。咁我都係再問多一次啦，用我嘅體重幾多公斤去乘我嘅，唔係去先去除我嘅身高。再去乘我嘅身高，就以我呢個中學程度嘅算術嚟講咧，你中學畢業嘅，將後面個除同個乘咧，就直接就抵消咗嘅，就剩翻落嚟咧，就淨係得翻個體重。所以搞完一大餐之後咧，我嘅體重當係60公斤咧，就係60公斤咯。所以嗱，呢個咧就係嗰個關鍵性啦。我哋當佢寫嗰個算法出嚟嘅時候咧，首先咧個分子即係上面啦，我哋寫公斤嘅，咁先乘除後加減呢個就係重點啦。咁我哋寫出嚟嘅時候咧，
上面係60啊嘛，係個公斤體重個。我明嘅。咁一個橫咧除以啊嘛，係啊，就係你嘅身高啦，1.65，係啊再乘以1.65啦，你明唔明啊？喂你寫出嚟嘅啱啱好抵消咗咯時候就係咁樣。咁如果你要去計算嘅時候咧，你就必須要咧用咗1.65乘1.65先，跟住得出嚟嘅結果咧，再用翻60去除嗰個結果，或者換一個簡單嘅話嚟講咧，就係用翻60除以1.65除1.65，所以你都比較難算啦。而家坊間咧都好多啲網站咧，你直接擺個體重同埋身高入去可以計到嘅。咁嗱，只要大家嘅算術水平咧係高過中學咧，你或者係會有機會理解到話懶上述所講嘅所有嘢嘅。但係以我去到 BMI 唔會咁難。以我去到中學嘅咩試水平咧，我都仲係堅持頭先聽完嘅都係等於60。唔係嗱，如果我哋咁樣計算嘅時候咧，嗰個人個 BMI 咧佢係22嘅，咁 BMI 22咧屬唔屬於正常啊？以你所知真係冇概念，係咪啊？係。咁我哋如果亞洲人嚟睇咧，18.5至22.9咧個 BMI 就係屬於正常嘅。OK，咁當然你話有啲人話睇 BMI 未必係可以參考到啊，因為肌肉比較多，佢個體重會比較重啦。咁體重比較重，亦都影響到個 BMI 會高啲啦。就可以睇埋你去度嗰啲肌啦，睇翻自己身體脂肪、肌肉重量個百分比，同埋咧睇翻個內臟脂肪個度數。咁再簡單啲啦，就攞條尺度下自己個腰圍，咁啊繞住肚臍一周去度。咁使唔使我幫你度一次試一試啊？但係好難繞住個肚臍一周，個肚臍得一點嘢，你嗰個尺一擺埋去就已經係。繞住成個肚臍一個圈啊！個肚臍有幾大？你個圈？跟住你個肚臍，你個肚一個圈啊！我跟住個肚臍個位置，一個肚個兜一個圈，就唔係淨係一個肚臍，個度粒肚臍有幾大？好，我哋就示範一下點樣可以正確地量度個腰圍啦。咁以潮潮嘅認知咧，平時會點樣度腰圍㗎？個肚臍喺呢度。咁你就會點樣啊？跟住篤住一粒肚臍咯，轉啊轉，轉啊轉，轉啊轉，一個圈翻咗嚟。係，好啦，咁呢個咧嘅量度方法係正確嘅。咁因為喺鏡頭前面就費事怕醜就除衫咁樣嘅，咁自己咧就可以即係拎高件衫啦，就度得更加準確嘅。咁當然度嘅時候咧，嗰個被度嗰個人咧，佢就係要放鬆嘅，唔係話即係挺胸收腹嗰啲，唔係建議咁樣嘅，就要全部放鬆翻出嚟。係啊，唔該放一放鬆先。我放得好鬆。係啦，咁我哋度一度，嗱，咁我哋睇翻咧嗰個量度嘅時候咧，如果係以女性去睇翻嗰個數字啦，低過80 cm 咧就為之達標啦。係。咁如果係以男性去睇翻呢個數字咧，低過90 cm 就為之達標啦。我可以話俾你聽咧，以男性嘅角度咧，你係達標嘅。咁以女性嘅角度咧，你就超咗嘅咁樣啦。咁我唔需要理會呢個女性角度啊，係咪先？我要理埋女性角度係比較驚咯。係啊。今次就講到呢度先，下次嘅話咧，我哋又可以講下有啲咩飲食咧係對於減磅係比較有效嘅。咁大家記住啦 ，like、comment and share 我哋啲片，跟住介紹多啲朋友嚟睇啦。下次見啦，拜拜。